Hello，各位朋友，大家好啊！歡迎大家嚟到 Lab Channel 嘅精選賽馬頻道嘅精挑細選環節啊！今日亦都係非常之急趕咧，咪要入去馬場做嘢，所以喺開跑前啦，就嗱聲錄個音俾大家，都係第一、第二節撈埋一齊錄啦。上幾次就真係非常之忙嗰啲排，因為始終仲係有啲半歲拍賣會舉行緊啦，壓力都唔係香港。盡快同大家講一講我哋今日嘅精選就唔多閒話啦。嗱，先講下一場穩健嘅場次啦。我哋三個行頭嗰三隻都完全一樣嘅。揀咗第七場就係2、3、4嗰三隻。嗱，第七場啲2、3、4呢三隻咧，其實都冇乜懸念啊，因為咧其實咧開頭度嘅時候，唔係喎，度下啲細 number 咧都幾多馬揀嘅即係包括可能有啲太太精神啊、博愛先鋒啊、勁沙塵呢啲，咁但係去到後邊嗰幾隻咧就真係好似和妥啲嘅可能揀得上手女神啊、銳一啊，咁但係都講啲缺點啦，銳一嗰啲好似都唔係好夠分，即係個班分唔係好夠啦，可能都要落5班啦。女神啊跌過馬啦，上一次咁重咗32磅，又係要觀望啊。太太精神嘅檔唔靚啊，最主要同埋跑幾次1400都唔係咁好所以咧反而2、3、4呢三隻咧檔又靚，路程又啱，好似又唔使點諗喎，好似咁介紹俾大家先啦。即係喺雙啲場次出現呢個場口都幾得意咁反而應該臨場咧又唔會話特別話熱到好過分，可能開條 Q 都有8倍至10倍都唔係好出奇。始終有啲馬尾下飛話唔定臨場有一兩隻落下飛都唔出奇。2、3、4鐵角嘅連贏 Q 位置 Q 介紹俾大家。除咗呢場之外咧，再揀多場咧，我哋揀早啲，所以我錄音俾大家。原本我諗住入到馬場錄個 live 俾你哋嘅，做個 live 俾你哋咁，但係因為我想講第二場第二場咧就我同我哋幾個兄弟咧，仲有一隻馬咧共同都一定有揀嘅，就係嗰隻初出嘅白鷺金剛。隻馬腳法型格都幾靚嘅馬嚟嘅一隻，落腳好急密啦，亦都真係出腳幾靚嘅馬啦有二檔試閘亦都有走勢，呢啲3歲嘅 PPG 去到季尾咧都已經有表現嘅啦，可以揀完呢隻之後咧有兩隻馬，我諗但我又係共同都有要嘅。一隻係贏都甩咗嘅金創福威啦，上次呢啲馬好明顯進步啊，都係我哋啲朋友嘅馬嚟嘅。龍之光啦，上一次其實嗰個第4咧，沿途個外搭咧唔係咁曳嘅。今次其實呢個11檔難跑嘅，但係你話因為呢場馬都係新馬多，佢11檔有冇機會用個前速 cut 埋嚟咧？又都有呢個可能性所以呢三隻咧我哋都要先，加埋個眼罩啦。第4選咧就尊重世豪，因為佢擺首選嘅嘉運發。呢隻馬咧今季又唔多嘅，上咗3班之後咧就一路都冇表現啦。但係今季季初咧2場4班就跑過第1、一個第3，同埋埋門嗰個大閘咧，明顯係隻馬有翻走勢。好明顯就之前一路就一條心就全力減分減落嚟嘅。所以就尊重佢要翻呢隻。反正我好相信我同黃力嗰陣都係夾板揀嘅。所以尊重翻世豪呢個首選。好啦，嘉運發啦，龍之光啦，2、3、7。同埋2、3、7、10就呢場嘅連贏位嘅複式，介紹翻俾大家。唔多講太多啦。希望能夠可以幫大家呢個遮打杯賽馬。下次見，拜拜。